口紅的留言。呢個演奏會雖然係喺秋天度舉行，但係就冇咩特別原因嘅。咁只不過係因為阿元個爸爸已經好耐冇翻嚟日本，所以就邀請咗我哋嚟睇呢個演奏會啦。好衰嘅。阿元你好靚啊！阿元啊，你今日打扮得好靚啊，成個白雪公主咁啊！哇，真係好搶鏡啊！你哋好衰噶，你哋唔好喺度笑我咯。講句真心話，我識咗阿元咁耐，都未見過佢好似今日咁靚噶。咁多位好嘛，好多謝你平時咁照顧阿元。哇，犀利啊！佢講我哋啲話講得咁好嘅，唉，咁就好啦。我頭先都唔知幾驚啊，因為我驚見到佢爸爸，都唔知用咩說話同佢溝通啊。我唔識講佢啲話噶嘛。正一蠢材啊！佢係阿元嘅爸爸嚟噶，識講我哋啲話，好出奇咩？係咪啊，嘉玲？係啊，係啦。我覺得阿元佢今日真係好唔同啊！我覺得佢今日成個公主咁啊！阿元今日嘅笑容係充滿住幸福噶，咁係因為佢今日見到佢爸爸，佢爸爸喺佢心入面係好重要嘅。今晚嘅演奏會辛苦晒你啦。頭先嗰個長頭髮嘅女仔係咪你個女嚟啊？係啊，好耐冇見佢噶啦。佢好似好崇拜你咁啊！佢見到你好開心，佢唔好掛住你嘅。頭先係咪有人開門啊？唔知咧。喂，靚女，咁多位靚女好嘛？唔知你哋肯唔肯陪我哋食餐飯咁咧，靚女？誒，靚女，有冇時間同我哋酒店度傾偈啊？一齊啊，好唔好啊？吓？喂，蠢材啊！你咁樣講嘢噶，你咁樣講嘢法啊，就嚇走人哋嘅啫。哎呀，佢哋兩個真係過分噶！嘉玲啊，估唔到佢哋兩個係你嘅好朋友嚟噶。好。我就話唔係啦。阿元啊，做咩阿元？點解你會咁講噶？全世界嘅男人個個都係咁噶啦，冇一個例外。喂，阿元啊，你唔係同我哋一齊食飯嘅咩？阿元，喂，靚女你好嘛？阿元佢做乜嘢咧？喂，阿元做乜嘢啊？發生咗咩事啫？唔知啊。你哋唔使咁擔心佢嘅，佢冇事嘅。不如咁啊，嘉玲，而家個演奏會橫掂都完咗啦，不如我哋兩個人去拍下拖啦。話時話，你好耐冇陪我行街咯。好唔好啊，嘉玲，快啲陪我行街啊！嚟啊，行街啊！喂，阿光啊，等一陣啦。阿元啊，阿元，家姐有咩事啊？你去睇下個電話錄音，睇下有冇人留到口信啦。唉。
喂，我係媽媽，你哋好啊嘛？今日係你爸爸開演奏會，佢演奏咗啲咩曲啊？係咪演奏咗阿元最中意嗰首希多盧曲咧？爸爸佢有冇走音啫？哎呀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媽媽真係好擔心爸爸噶，結咗婚咁耐，佢都唔識照顧自己嘅。媽媽真係長氣啦，我收線啦。係咪媽媽打嚟噶？媽媽佢同我哋講咗啲乜嘢啊？有冇話佢而家情況點樣呢？有冇提起爸爸啊？佢知爸爸今日開演奏會，一定又係問起爸爸啦。佢成日都係咁嘅。你有冇聽我講嘢噶？阿元啊，你做咩唔應我啊？喂，邊個你聽住啊？我而家有啲緊要事要出去啊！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噶，不過你要聽哥哥話喎。喂，你唔好成日霸住 Jingle 啦！喂，唔好搶啦，俾我啊！咪嘈啊！如果你哋要出去嘅就快啲啊！公介啊，你講嘢唔好咁大聲啦，最多我下次帶埋你一齊去啦。最衰係今次得3張飛啦，想帶你去都唔得啊！呢場我明白噶，你今次去係為咗做嘢啊嘛。Jingle 啊，你一定要睇住哥哥啊，千祈唔好俾佢做壞事啊！係啊，佢呢排變得好鹹濕咧。而家即刻蠢材嚟噶，唔該你哋兩個傻瓜唔好喺度亂咁講嘢，走啊！大家面向話，乜佢都識怕醜嘅咩？哥哥下面變紅卜卜咁啊！阿元啊，爸爸佢頭先打電話翻嚟啊，爸爸佢話好快就會出門口，所以要我哋等佢啊。佢仲話好想食你煮嘅餸添。好熱啊！咁難得先至話等到一個咁長嘅假期，居然要一個人留喺屋企度食即食麵喎，真係啊！係啦，Jingle，我而家咪喺度陪你一齊悶咯。係啦，俾你食啦。嗱。如果呢個時候阿元喺度噶，佢一定好關心咁問我噶啦。佢會話淨係食即食麵點得噶，冇營養噶，不如等我煮嘢俾你食啊，好唔好啊？阿元，嚟啦！喂，點啊？係咪好嗨咧？原來你哋兩個啊，因為我有線人話俾我聽，你一個人喺屋企啊嘛。唔使講，一定係九尾佢哋同你哋講噶啦。所以今日最好嘅節目咧，就係出街識女仔啦。乜你咁都唔明噶？如果呢度冇人，你咪可以帶女仔翻嚟呢度咯。喂，放開我啊！睇你個樣都應該未就食飯噶啦。等我哋帶你去一個好玩嘅地方啦。你話阿元離家出走？因為佢家姐頭先打個電話嚟俾我，發生咩事咧？阿元平時唔會咁樣噶。唔得啦，我要通知達令啊！啊，佢都有可能去搵公界噶。阿光，你都係快啲打電話問下公界啦。
似唔喺屋企啊。係啦，我而家去佢屋企揾佢啊。咁好啦，我都幫手去佢平時去嘅地方揾佢啦。唔該晒你啊。93、94、95、96、97、98、99、100。好彩我諗到辦法走甩啫，如果唔係真係有排煩啦，激死人！好啊，你頭先做過啲乜嘢壞事？快啲講啊！唔係你有排煩啊！啊，係阿元啊！吓，你爸爸出咗去採訪啊？係啊，而且爸爸仲帶埋直美同九美一齊去添啊！係咁，我而家一個女仔喺呢度，咪好危險咯！啊，阿元啊，你真係啊！我只不過同你講下笑啫嘛。乜你咁過分噶？係啦，阿元啊，你着成咁樣，係啱啱去完街啊，定係想去街啊？你想去邊度啊？我想喺你呢度住一晚啊！你唔歡迎我啊？好心你啦，你唔好成日同我講笑啦。係真噶，你屋企冇人啊嘛？係啊。咁咧，不如我煮飯俾你食啊，好唔好？吓，你係講真噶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同我講笑啊？我今次係講真噶。係咁就真係唔該晒你啦，阿元。唔知點解，我喺度望住阿元嘅背影，雖然只係背影，但係我都有一種好幸福嘅感覺啊！真係好幸福啊！我翻嚟啦！你翻咗嚟啦？好，我哋今晚食咖喱啊！係啊，味道點啊？啱，好味啊！呢啲味道啱啱好。我好開心啊！而家我哋兩個就好似新婚夫婦咁啊！哎呀，係咪辣咗少少啊？唔係，一啲都唔辣啊！真嘅，真係好好味啊！真係嘅？係啊！啲咖喱係媽媽教我整噶，因為爸爸對啲咖喱嘅要求好高嘅，所以我所以咩啊？所以我咪識得整咯。阿元啊，你有咩事啊？你係咪有心事啊？阿元啊，如果頭先我講嘅係真嘅咧？我話今晚喺呢度瞓啊！呢層當然冇問題啦，你可以喺度瞓噶。真係冇問題？嗯。咁我就喺度瞓啦。但係不如瞓覺啦。因為我今日好攰，所以想早啲瞓咯。講開又講啊，其實我今日玩咗成日咧，都好攰啦。係咁，我今晚應該瞓喺邊一度啊？又係喎，我哋兩個唔係一齊瞓。我嘅意思係話唔同房瞓啊。咁樣啦，今晚你就瞓喺呢一度啦，係九美間房嚟噶。喺呢度咧有九美佢哋瞓嘅床噶。我今晚係咪傻咗咧？唔該晒你啊，係你公介啊，早唞啦。我早唞啊，休息下啦。
今晚我唔知同阿源佢一間屋，仲只係得我哋兩個添。我諗我今晚一定瞓唔着噶啦，所以我可以入嚟嗎？入嚟啦。阿源啊，公介啊，我想問你，你自己一個人覺唔覺得悶噶？得自己一個人瞓，梗係悶啦。咁阿源嘅意思係阿源啊，不如我哋一齊飲啦，支酒我喺屋企攞嚟嘅。去白蘭地啊！乾杯！我哋兩個咁樣喺度飲酒，真係分分鐘會俾人誤會啊！阿源啊，係啦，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冇嘢啊。哦，如果冇嘢咁就好啦，因為我覺得你今日好似有啲公介。無論邊個人都一定會試過睇錯人噶，你話係咪啊？就算佢平時點好都好啦，又或者對人點誠實，呢啲嘢都只不過係表面嘅啫。阿源啊，我啲冰已經溶晒添，你去攞啲嚟啊！唔該你啊。我去攞啦。不過阿源佢一次過飲咁多酒，一定會醉㗎。哎呀 ，Jingle 啊，你由細喺度搞電話啦，走啊！阿源啊，呢個時候我先至知，原來阿源佢今日係離家出走嘅。終於打通啦！但係另外你有冇搞錯啊？點解傾電話傾咁耐嘅？係阿光啊，你咁夜打嚟係咪有咩事啊？其實件事係點我都唔係好清楚啊！件事真係太突然啦，點講好咧？係咁嘅，阿源個爸爸同佢自己一個學生，即係嗰個跟佢學小提琴嗰個學生禮子啊！阿源見到佢哋兩個，原來件事係阿源佢自己誤會咗，佢爸爸一直當禮子就好似自己個女一樣噶。公介，你呢個電話傾咗好耐啦。哎呀，佢收咗線啊！哎呀，真係衰，冇散銀添。你想我走？我諗你都係翻到屋企度好啲啦。係咩？如果你唔方便嘅，咁好啦，我而家就走。阿源啊，有咩事啊？你做咩？唔好喐啊！我見到你隻眼度有啲沙入咗去啊，所以你會覺得好痛嘅。公介，唔通嗰個電話？頭先嗰個電話，佢係話一個人無論發生乜嘢事都好，都唔可以冇咗信心嘅。我諗你都係唔好懷疑咁多啦，因為佢對你係最好嘅。送到呢度得啦。不如咁啊，我送埋你入去啊。
真係唔好意思。啊？聽完公介你咁講之後，我開始有啲相信佢啦。仲有啊，咩啊？如果唔係有你，我都唔知道點算好啦。早唞啦。早唞啦。阿光，你好衰噶，你去咗邊啊？等我仲猛咁揾你添，你知唔知阿源唔見咗啊？我專登走嚟叫你同我一齊揾佢噶。對唔住啊，不過阿源佢咧好快就會翻去屋企噶啦。你又知佢會翻去？話俾我知點解你會知啊？唔通你頭先成晚都同阿源佢喺埋一齊？乜佢咁犀利嘅？我同你講下笑啫，打令。講笑咋？而家我唯有用笑嚟遮醜咯。阿源整好咗啦。爸爸，你整日嘅你食唔食得噶？咁肉酸啊！原來又係整咖喱啊！嚟啦！